有啲醃咗嗰啲食材喺度嘅，大家可以參下啲價錢啦。大家好，鍾意呢條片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因為日本和牛啦，88、100g咁嘅樣嘅，呢盒嘢要150個八，152.8。呢個黑毛和牛燒肉啦，218一份，218。呢幾隻湯底啦，就做緊39.9嘅。個樣就係咁嘅。呢幾隻味。呢個西冷扒嘅貴嘢，呢個貴嘢。睇下啲西冷扒幾錢啦？呢塊就85.3嘅。另外大塊少少啲，呢塊就289.1嘅。呢隻火鍋牛肉嚟嘅，睇下啲盒，141.6嘅。另外隔離呢隻圓呢隻啦，就194.4嘅。有啲醃咗嗰啲食材喺度嘅，大家可以參下啲價錢啦。呢個啊，148。158呢隻，呢隻都係158。78蚊。88啊啲啊，108呢個，118，做緊優惠啊，58蚊啊，會員價嚟呢個。隔離呢隻啦，就108咁樣。呢個美國安格斯嚟嘅，一塊就咁嘅樣，都有成隻手掌咁大呢塊。呢日本嗰啲五花腩啊，就48蚊一包嘅，咁樣48蚊一包。美國安格斯牛仔骨啦，就24.8，100g，24.8，100g嘅呢個美國安格斯牛仔骨嚟呢隻。咁呢包就84.8。
大家好，鍾意呢條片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